住，比試未開始就冇晒戰鬥嘅意識，你咁樣點贏我啊？勝負已經分咗，係咪殺人兇手？但係如果離安兄所講嘅嘢係真嘅，咁點解你同時擁有一套七星刀啊？咁係因為樂齊死得冤枉，到咗而家仍然陰魂不散，依附咗喺呢一套七星刀裏邊啊！快啲啊！開始啊！開始啊！快啲開始啊！李安兄啊，你唔會放棄過我，李安兄，李安兄啊！好對唔住，我已經冇辦法再煮落去。李安兄，喂，唔係我唔得啊！我睇錯你啊，李安兄！你點樣責備自己都係冇用啊！你點都補償唔到過錯噶啦，樂齊大師都冇可能再翻生啊！而家最重要係打低黑暗廚藝界，你當初脫離佢哋都係為咗咁啫。你最初喺我哋面前出現嗰陣時，你講過啲乜嘢？你話你已經離棄咗過去，你咁講唔都係隨口噏嘅？我而家嘅心情係點？你根本就唔會明白。係，我係唔會明白。不過你就咁走咗去，就枉你立志要做廚師。如果你認為你係因為呢對手令到嗰個人不幸嘅話，咁你就要用同一對手為更加多嘅人帶嚟幸福先係啱㗎。為人類帶嚟幸福，阿星你講得好啱，我終於記翻起我哋作為一個廚師應該要做啲乜嘢啦。李安兄，任你講到點天花龍鳳都好，你都冇可能減輕你嘅罪孽㗎啦。咁唔緊要，由而家開始，我以廚藝中人身份同你比試，過去嘅事只會留喺我嘅腦海入邊。咩話？行開，唔好阻住！你哋即管講，究竟想食啲咩海產？我會竭盡所能，將你哋揀嘅材料烹調成最好味嘅佳肴。李安兄，李安，好有型啊！唔使講啦，係人都知道。一提到上海菜，有咩海產係最好食嘅？冇錯啦，只係得嗰一樣嘢啫。大閘蟹係咪即係嗰啲有好多肥膏嘅蟹啊？整大閘蟹好考功夫噶喎。真係好難㗎。係啊，大閘蟹嘅味道雖然鮮甜，只不過啲蟹嘅體積細啲，肉又少啊。正因為咁，整大閘蟹可以睇出個廚師有幾多料㗎。果然真係整大閘蟹啊！咁多位等得好心急啊咧！好啦，延遲賽式決賽第3回合嘅題目已經決定咗啦，就係大閘蟹。好啦，即刻打開個蟹槽啦！藍綠得鮮明清晰嘅蟹殼，仲有肥大粗壯嘅蟹爪，每一隻蟹都有肥美嘅蟹膏，呢啲全部都係1等1嘅大閘蟹，睇見都想食噶。個女人好唔矛啊！3扒2撥全部揀晒啲又大隻又肥嘅蟹，真係過分啦！李安兄，快啲揀啦！係啊，點解佢專揀埋啲細細隻嘅？啲顏色睇落仲咁肉酸添。咪係咯，揀埋啲咁細隻嘅蟹，邊度會有肥膏食噶？唔通李安嘅心情仲未平復，所以影響咗佢？美妮，你放心。不過你睇下佢對眼，視線非常集中，一啲疑惑都冇。樂齊，我唔奢望你原諒我，不過我會用七星刀盡我所能，用我嘅廚藝帶更多幸福俾人，以為你在天之靈。犀利啊！嗰啲係炸粉絲啊！我明啊，係咁，李安兄有機會贏啦。點解你會咁有信心嘅？係咁嘅，因為李安兄整嘅係佢真係好乞人憎。嗰個女人啊，一路喺度鬼鬼祟祟哨住李安整緊嘢，一定有咩陰謀嘅。係咯，俾啲心機整啦。
到李安為咗超度大閘蟹，喺蟹蓋上面黐滿晒符，而啲蟹蓋就越堆越多。佢劏蟹嘅手法唔單止準確無誤啊，而且刀工仲非常精細。七星刀李安呢個綽號果然名不虛傳啊！我好驚啊！佢以前都係咁噶，做嘢太認真，做下轉咗牛角尖，結果就逼到自己入個頭腦。佢唔抌得心裏邊嘅包袱，咁就會唔怕嘅。一個對事情執着嘅人，一醒翻就會叻好多噶啦。好犀利啊！唔怪之得李安喺酒家已經俾人讚係天才啦，而家仲集正統同黑暗於一身添。我同佢比，啲刀法實在太幼嫩啦。哎呀，蟹爪喎，好嘢，整定我有食神啦喂！哎呀，唔係啊嘛，啲刀都冇整，隻蟹爪已經夠晒幼噶啦，竟然可以將啲肉全部挑晒出嚟喎！之前見識過黎安慶用大刀劏牛嘅嗰隻猛牛青龍斬，估唔到佢用細刀嗰陣都可以切得咁細緻。黎安慶真係好本事啊，佢好叻啊！終於都開始煮啦。李安跟住會點樣整咧？好緊張啊！將所有蟹肉捲碎晒啊！